我個車位就係喺個 outlet 嘅隔離，但係 Strata 咧俾咗3個原因我點解唔可以用呢一個 outlet。好多時候呢個 Level 2嘅 charger 咧，大概1個鐘咧就差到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歡迎你哋翻到嚟我哋嘅 YouTube channel Buy Sell Via， 我係你嘅大溫哥地產經紀 Edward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 Billy。Edward， 呢排有冇睇新聞啊？中國嘅電車準備可以嚟加拿大咯，好似好平同埋好多選擇喎，有冇心動先？少少心動啦，係嘛？我哋部車而家一齊買過，當時我哋都揸咗成6年啦。早嗰排 Tesla 都 send 咗個短信俾我話，而家 Model Y 49,900蚊就可以買得到咯，仲可以之後可能聯邦政府嗰個5000蚊 rebate 會翻嚟喎。係啊，都幾抵喎。但係我哋係賣樓噶嘛，我哋唔係賣車噶嘛。係咪先？好多客去問我，哇 Edward， 究竟我呢部車買唔買得過啊？我話最緊要唔係話呢部車買唔買得過，而係呢間樓買唔買得過。因為你需要睇嘅咧，呢棟樓佢點樣叉電啦，或者可唔可以叉到電嘅。咁我哋都住過 apartment啦，當中其實好多嘢需要注意嘅喎。咁呢期視頻，不如我哋同大家分享下住 apartment可以點樣叉電，或者有咩需要注意嘅事項啊？好啊，我哋而家大家一齊去睇下。今日帶大家嚟到呢一棟 apartment 咧，想了解3個唔同叉電車嘅方法。咁第一個我哋會睇嘅咧，就係呢一個 Level 1我哋所謂嘅 slow charge。其實你喺屋企咧都會常常見得到，其實就係呢個110伏嘅 charging。咁以我部車為例啊，我部車如果用 slow charge 嘅話咧，1個鐘大概可以叉到1至2%。咁嗱，我哋而家揾到個 Level 1 charging 啦，個 outlet。咁第二樣咧就係你部車咧，個車位一定要喺個 outlet 嘅隔離，因為如果你話隔咗2-3個車位先係個 outlet， 可能其實你條電線都唔夠長。咁翻到嚟呢一個 outlet 同埋呢一個車位啊，其實就算你個車位喺個 outlet 隔離都好啦，唔代表係一定可以用呢一個 outlet 嘅喎。我自己親身嘅經驗咧，就係當時我個車位就係喺個 outlet 嘅隔離，但係 Strata 咧俾咗3個原因我點解唔可以用呢一個 outlet。第一個原因咧就係佢話，當你插住條電線喺呢個 outlet 度，然之後叉住落去部車度咧，地下咧會出現咗一條電線，咁樣住戶出入嘅時候咧，有機會會棘到啦。第二個原因咧就係，如果落雨嘅時候咧，啲車出入咧，可能會帶到啲水入去個 parking lot 嗰度，令到個地下會有少水啦。咁你條電線喺個地下嗰度連埋啲水咧，就有一個 electrical hazard。咁第3個問題咧就係，如果所有嘅屋主都同時間用呢啲110伏嘅 outlet 咧去叉電嘅話咧，特別喺啲舊啲嘅 building 咧，其實可能個電壓唔夠，咁就有機會會跳 fuse 同埋有 fire hazard。咁所以咧，就算你個車位係喺呢個 outlet 隔離都好咧，唔一定代表你可以用喎，一定要睇清楚 Strata by law， 問清楚 Strata 可唔可以用呢個 outlet， 先至去考慮買唔買呢個單位。跟住我帶大家睇睇所謂嘅 Level 2 charger 究竟點樣呢？ Level 2最緊要注意一樣嘢咧，就係個大樓究竟有冇咁多嘅 capacity 可以俾你每一個位都裝一個 Level 2嘅 charger 嘅。咁以呢一個大廈為例咧，呢一排就係冇 Level 2嘅 charger， 因為佢起屋嗰陣時候就冇咁多嘅 capacity。但係新樓咧，好多時候政府依家規定啊，每一個位都有一個 Level 2嘅 charger 嘅。咁好似呢一個位咧，呢一排就已經有一啲 Level 2嘅電線裝咗喺嗰度啦。好似呢一條咁粗嘅電線咧，就係我哋所謂 Level 2啦，220嘅一個電線。咁呢一嚿嘢咧就係一個 plate。咁呢個 plate 咧就已經有個電線喺度，但係就未有辦法叉電嘅。咁你就要揾一個有牌嘅電工幫你裝翻一個插蘇，好似呢一個咁樣裝一個咧，類似喺個 dryer 喺個乾衣機嗰啲嘅 plate 咧就可以噶啦。然之後你插翻自己嘅嗰個叉電嗰條線就可以用到。咁以我自己嘅經驗為例啊，好多時候呢個 Level 2嘅 charger 咧，大概1個鐘咧就叉到10% 左右嘅。咁所以如果你一晚叉10個鐘啦，咁你都已經係第日都可以滿電可以去出車噶啦。咁我有啲觀眾就可能問喎，咁如果係收費點收費啊？咁因為呢啲電線一條電線嚟嘅啫嘛，佢未必會有獨立嘅一個咪標。咁好多時候個 Strata 咧就係做一個 flat fee 嘅一個收費。咁具體咧要睇翻個 Strata 啦，佢嗰個 by law。咁有啲朋友又會問啦，咁如果我嗰個位冇，咁點算啊？咁又要睇翻個 Strata 咯喎。有啲 Strata 佢可以俾你同個 Strata 去申請，同呢一個車位嘅車主去調位，
因為佢可能呢個車主佢唔係揸電車嘅喎，個 strata 可以幫你哋去 negotiate 去做一個調位。又或者，如果你個大廈 capacity 夠嘅時候咧，你要喺上面拉條線落嚟去你個位。咁但係具體就要睇翻你大廈係咪夠嗰個電力啦。如果你自己個車位係冇 Level 1同 Level 2嘅 charging outlet 嘅話咧，其實你可以嚟到大廈嘅 common area 睇下有冇呢啲 Level 2嘅 charging station。其實呢啲 Level 2 charging station 同啱啱 Eric 講嘅 Level 2 charging 咧都係一樣嘅速度，唯一一個唔同咧就係因為佢喺 common area 啦，你變咗要同另外嘅住戶一齊去 share 呢啲 Level 2 charging station。咁唔係話你想叉電嘅時候咧，就一定有得叉。你可以睇翻 Strata Bylaw 入邊咧，通常會寫究竟呢啲 station 係 first come first serve 啊，定話究竟係一個時間嘅限制？因為以我為例，當時我嘅 Strata 咧係每叉24個小時咧就要停24個小時先至可以叉下一次嘅。咁樣我哋而家講翻呢個 charging station 啦，其實呢啲 charging station 就係 pay to use 嘅，通常咧每一個鐘咧就係1至2蚊左右。咁如果要用嘅話，首先你就要申請一個帳戶啦。申請咗帳戶之後，每一次用你就 tap 一 tap 你張卡或者呢個電話，咁佢就知道你呢一個帳戶咧即將就要叉電啦。咁就會按照你用咗幾多嘅電或者用咗幾耐而去做一個收費嘅。通常呢啲 level 2 charging station 喺 common area 咧，會最常見咧就係喺啲舊啲嘅 building 入邊度，因為喺舊樓入邊咧，其實佢個電壓唔夠，去每一個車位咧都裝一個充電樁喺度，咁所以大廈咧就會裝喺 common area， 通常會裝2至4個呢啲 charging station， 咁就大家可以一齊去 charge 你部車啦。咁有一樣嘢咧，大家一定要記住咧，就係有好多經紀會同買家講話，哎呀，而家雖然冇 charging station， 但係我哋見到會議記錄已經 propose 咗提倡咗要裝呢啲充電樁喺呢個 common area 咯喎。咁以後就有得充㗎啦，唔需要擔心，照買啦。咁你要記住咧，我俾一個例子你，我當時我嘅 Strata 咧 propose 咗4年，每一年咧我哋都去到呢一個年會 AGM 嘅時候咧去投票，但係4年咧都係通過唔到呢個投票嘅，因為只要有幾個屋主咧佢投反對票咧，你可能就已經裝唔到呢個充電樁喺度㗎。咁所以你要記住，唔係一定 propose 咗，以後就一定會裝得到嘅。Billy， 咁我哋就同觀眾分享完關於呢個 apartment 叉電需要注意嘅嘢啦。好多觀眾以為我哋換咗 house 咪就 OK 啊，但係其實我哋自己都換咗 house 啦，發現 house 其實都有好多嘢需要注意嘅喎，例如電壓啊，例如點樣擺位啊嗰啲。咁呢度我哋就賣個小關子先，下期視頻我哋會詳細同觀眾解釋點樣去裝一個叉電啦，或者有咩需要注意嘅事項嘅。咁大家記得 comment、like and subscribe， 咁就唔會錯過下一條片啦。拜拜。